但係你好難㗎嘛，佢啲太長，走動咧會喂，如果佢係淨係爭隻鞋攞買隻鞋咪得咯？走動埋咧，如果加力嘅咧，好傷。但呢隊我好嘢，好嘢，好嘢！咩事啊？佢度接真㗎，佢游出嚟跟緊過頭嘅接真。問住嚟試下喂，我知啊知啊，條手喺度。好嘢，好嘢，攞住，跟住。瞓咗啦，要唔要吹翻過嚟呢個袋度？
佢係得嘅。廿次俾佢一啲。係得嘅喎，呢個廿次真係得個閪，得個但係佢即係唔慣喂，我覺得即係好似我啲波咧，波就廿七，你兩個對一個，因為即係我成日唔知。正話啱啱嗰球啊，點解唔出球嘅？而家唔係被屈前嗰個啦，佢被受㗎嘛，佢等得唔得翻嚟咯？係唔得唔夠快翻嚟嘅。好嘢啊！加啊，養仔！入去啦，其實入去啦！球證換人 ，Alex。球證。跑得滯啊！佢出嚟知係大冇力㗎啦，而家。飛嗰度已經跑唔到。出嚟唔夠快。應該追嗰腳你睇唔到。我哋踢我哋，如果我哋對你哋，我哋踢到本我哋都係咁追咁做，一定要。你分手朋友。轉身，轉身。推住，推住。走埋，走埋，唔使你，走埋。好噃。佢睇個左閘嘅，佢走翻嚟中間又走啊！佢追到先，而家冇位置咁咯。因為唔中間，揾翻個位嚟做。佢就呢個。你做乜嘢？但係到啦，到㗎，俾錢咗啫。如果你有個人喺度，係啊，係啊，你食烤糧都係你邊個位係咪空啊？你係咪嗰個跑嚟睇下次就會再派咗個打好啊，十萬次啊！你係啱啊！你喺個細個位，一高喺度近嘅時候咧，係應該嘅中間，即係佢睇翻嚟中間。係啊，佢落嚟，佢鬥翻你嗰位同埋佢一路翻嚟關，你哋防咗就係。如果係我出到嚟，你哋防翻係咁樣，你防咗係咁樣。你咧最近佢哋你唔啱佢，啱佢個位喺呢度，啱呢個攞波係幾多？你唔啱我哋夠好貴，咁我呢個。你又想你哋又埋人啊嘛？係啊，你互相喺後邊有冇？係你互相不分，除非柯打，或者去晒，東聯全部翻落嚟，咁就冇得講啦。咁啊，我走嘅，我死走嘅時候咁就冇得講。如果唔係咧，一般嚟講。好嘢，嚟啦！好嘢，死！好嘢，女仔！阿楊
試下佢，試下佢。阿楊石粒高啊，阿楊。屌嚟流嗰好嘢！嗰個俾緊都好撚多球機會你，我揼低晒你㗎啦！你實第一個就射，你唔好攞，你攞都唔掂，你第一個射啊嘛！佢即係已經我俾撚咗好撚多球你㗎啦，你明我走晒你嗰個突然之間慢慢再放落去，你都不過我喺場我費撚事屌我越屌你越借嘅。你真係好撚人。你就係你我覺得唔好，你實第一個就射啊嘛！得啊你唔得，你衝過去嗰一剎那你就射佢啊嘛！鬼啊鬼啊！下有啲咁嘅機會嘅話，你我波唔同嘅，第一個射你射咗佢個頭啊嘛！我就好大啊！我俾完之後可以出而家落去都俾唔到。睇人，哎，先睇人。哎呀！冇啊！我又冇諗圍喎，我就圍住我入，然後佢嗨撚到喎。喂，你呢啲位置一定要你腳波，你要波，你嗰啲位又要波啲喎，一定要腳啦。俾你咁樣自由。有樣，你試過。有時候碌下樣。哎，攞晒 ，yes，最遠，好搞，做啦。對翻睇先。得啊你。好過暗今日停。唔係要佢。對翻啦，唔緊要啊，對翻。埋去。反正我第一次嘅，咁樣幾麻啦。係，過嚟。放俾佢，好嘢！哎呀，好喎唔啱，好嘢樣。加時褪後一格就好撚晒咯，佢衝前就走得大把。
就係踢佢講翻我句咯，即係講鬼講。吞口一吞就撚。佢拖埋嗰個就係啦。吞口一吞就撚。喂，我有攞啊！呢晒嚟嘅，我覺得俾人推兩分。你攞第一下就叉落去啦！單人鬥力關咩事嘅？你叫佢穿再頂佢咯，穿先再頂咯，係咯，咁你咪死緊。唔係，而且你要發佢反三，如果你唔頂嘅，係咯。即係好似你話齋，如果出腳快嘅話，等你甩第一腳先。大家鬥力咯喺度。你用我嗎？啲炒。我都個頭喎。俾人吞住埋頭做啦！點解好似幾人出？點解老尾就大力少少嗰啲推唔翻啦？唔好走埋去。走埋去。佢都會俾你做咯。除非你見到佢甩咯，鬥咯，鬥你埋咯，即係鬥波就。我話大佬出嚟拎嘅波一定係你啦，仲話我話我出嚟拎佢點拎嘅？兩個會有一兩個。即係我話出嚟估下我大佬你我同你估你後生我出嚟預咗我全我收成唔到我話。我所以話即係阿四講啱嘅，你話佢養石粒佢養，粒鳩養幾碗出嚟。係啊，有時譬如你要我加力嗰下咧，我用咗之後咧，我就唔做㗎啦。好似我都講成幾好撚出嚟㗎。你我跑咗咁多條嘅人，我再跑呢度玩，所以我真係難咗我就。唔好走晒啊！唔好
冇走晒啊！好波肥標，3分鐘，攻埋佢啦！喂，踢埋先！我都係踢波㗎啦，踢波。